唔記得咗雪櫃咧有包鱷魚肉喎。趁呢個天氣咧咁乾燥，皮膚又乾，喉嚨又渴，有時咧起身咧就咳咁樣痰上頸，咳兩聲啊，不如煲一個鱷魚肉湯啦。咁呢個湯包裏邊咧，我而家先見到原來佢有埋海底椰喎。我之前有一套片係講緊非洲海底椰，已經講過海底椰有幾多種啦。咁我又加上呢啲海底椰啦，初初翻嚟咧白白地，但係而家咧越擺就越個邊黃黃地。咁唔緊要嘅，亦都唔好擺落雪櫃，咪俾佢壓碎晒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我今朝早咧街市行，個人又係買呢啲咁上下嘅海底椰。當然呢隻係比較上係靚啲啦。個店主話：你唔好揀啊，碎噶。所以係咧，呢隻咧係會碎嘅，煲湯就唔係幾好啦。碎咧會卡住你喉嚨啊。我哋有咩材料講一講先。呢個湯包裏邊咧有鱷魚同埋海底椰啦，我再加上一啲自己嘅海底椰同埋咧豬展骨。鱷魚肉係帶有腥味，揾啲骨頭等佢個湯濃翻少少，就啲腥味咧唔好咁犀利。薑啊必定有噶啦，你出水啊都要薑啦。海底椰始終都係涼涼地嘅，所以你交翻塊果皮，多啲人都飲到。解開咗個包裝之後咧，各位可以睇到嗰塊鱷魚扒，真係幾靚，唔錯噶。洗呢個海底椰有碎啊，拎嚟咁洗啦，安全啊嘛。放咗啲海底椰落去先。要劈咁啲鱷魚肉嘅腥味啦，我就放2片薑落去，薑出咗味先。出水好流翻上嚟咯，因為已經離個骨啦。我倒咗水先。豬展骨去幫我沖水，水滾咧，落啲骨頭落去煲一陣先。我而家落鱷魚扒啦，再落片薑落去，等佢冇咁腥啊！要啲湯啊，啲色素淡金黃色啦嚇，啲鱷魚肉仲喺度，冇爛晒。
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